呢個食得好嘅環節啦。我係言語治療師吳姑娘，咁咧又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暖粒粒嘅食譜啦，就係呢一個軟滑嘅薑汁湯圓嘅。咁咧，其實我哋言語治療師啦，就一般嚟講咧，都唔係好建議啲患有吞嚥困難嘅老人家啦，去進食傳統嘅湯圓嘅，因為咧湯圓咧大家都知道咧，嗰個黏性咧係好高嘅，咁我哋進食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會黐喉嚨啦，咁其實佢嘅梗塞風險咧都係相對高一啲嘅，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咧介紹嘅呢一個軟滑嘅薑汁湯圓咧，係經過處理之後咧，佢嘅黏性咧就會大大咁樣降低，咁咧等我哋一啲患有吞嚥困難嘅老人家咧食嘅時候咧，都會好安全咁樣食用得到啦，唔會黐喉嚨啦，亦都好容易咁樣可以吞到落去啦咁樣。咁咧就等佢哋呢啲吞嚥能力比較弱啲嘅長者咧，都可以咧同大家一齊咧度過一個暖粒粒又有節日氣氛嘅冬天啦。咁我哋今日咧需要嘅食材咧就好簡單嘅啫，都可以整到4至5人嘅份量㗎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最緊要就係湯圓1包啦。咁咧記住要保留翻個膠兜喎，因為一陣間咧要我嚟倒模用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會有薑啦，咁就係適量啦，睇下你本身中唔中意薑味啦。然後咧就有呢個片糖，都係適量啦。今日我哋就會用2條左右嘅。然後咧就有呢個食物嘅塑形粉啦，我哋會落大概12克嘅。然後咧就有呢一個凝固粉啦，就會係清透配方嚟嘅，咁都係適量啦。好，咁首先咧我哋就煲水。好，咁煮到水滾之後咧就落湯圓。咁咧煮到啲湯圓浮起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撈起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啲湯圓放入個攪拌機入邊，然後加啲水啦，大概係400毫升左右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會攪拌啦。直至到呢啲湯圓咧變成糊狀嘅，然後咧稍微再作攪拌。嚟望一望嗰啲糊咧夠唔夠軟滑啦？係啦，咁睇下有冇啲未打爛嘅渣滓啊，咁樣。咁咧，依家睇嚟就冇乜問題啦，應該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啲湯圓糊咧倒入去鑊嗰度啦，然後咧將佢煮滾嘅。好，咁煮嗰啲糊仔咧，直到佢咧變成水狀啦，我哋望一望。係啦，咁你見到而家咧都好稀嘅啦個狀態，咁咧就可以咧將佢倒模啦，馬上。咁而家呢個動作咧要比較快手啲嘅，因為咧啲糊咧好快咧又會凝翻㗎啦。咁啲湯圓咧倒模之後咧，我哋就攤一攤佢啦，等到佢成形為止嘅。好，咁喺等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煮定個薑湯啦喎。咁我哋咧會煲一啲水啦，就放入一啲拍咗嘅薑片喎。然後咧就落埋啲片糖啦，等佢慢慢煲下啲薑味出嚟先。咁咧喺煲緊薑湯嘅時候咧，嗰啲湯圓咧就應該已經成咗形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嘗試下甩模啦，上碟。咁我哋可以揾個砧板啦，就即係貼住嗰個湯圓模啦，然後咧調轉個湯圓模佢，慢慢篤下咁樣咧，細力咧就等啲湯圓咧可以咧安全咁樣脫模出嚟。好，咁個薑湯煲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倒出嚟啦。咁以防我哋啲薑湯入邊有一啲薑渣啦，我哋咧最好都係過一過篩，隔走啲渣先嘅。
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落啲凝固粉去個薑湯嗰度啦，等佢變結身一啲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用呢個清透配方嘅凝固粉嘅，咁因為佢無色無味啦，就唔會令到啲薑湯變咗第二隻味啦。咁啊，但係記住咧，清透凝固粉咧，我哋會先落粉就後落水嘅。咁所以我哋先即係擺一啲適量份量嘅凝固粉去個碗度先啦，然後咧再撞啲薑湯落去就攪勻嘅，直至到佢冇粒粒為止啦。哦，咁咧嗰啲薑湯咧就搞到佢夠結身啦，同埋咧冇晒啲粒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淋落去嗰啲湯圓嗰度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呢個軟滑嘅薑汁湯圓咧就大功告成啦喎！